大家好，我咧就唔好意思，我就冇預告到啦。錄翻細啲先，冇預告到個幾點鐘直播啦，因為話咗會晏少少啦。頭先出咗個 post 啦，有個叫做我做咗個我朋友最近介紹我食嘅用小米做嘅小米油喎。咁佢唔係真係油嚟嘅，係點樣咧？咁啊，我今早 post 咗一個 video 啦，已經一個視頻啦，就係講解嗰個即係俾大家睇到嗰個小米油啦。咁佢咧就一日就朝頭早，佢話食一羹咁樣啦，去養生啦，係嘛？咁我等咧大家入嚟先。哎呀，現在咧喺墨爾本，咁你見到我着晒冷衫咁樣咧，因為夜晚得幾度嘅啫。琴晚得5度啦，咁而家可能都我諗都唔過10度啊出邊。今日仲落雨嚇，咁因為我要時間做啊，所以我隔離咧其實我喺度做緊嘅，咁我應該會教你哋做嘅。咁朋友大家咧就快啲入嚟先。唉，好啦，咁一陣間咧我就會飲啖水。OK， 小米一個食材嘅啫，就係小米啦。小米油就小米做嘅。咁小米咧有咩好處咧？即係相信咧就非常之多好處。小米咧可以 mainly 大家知道咧，佢可以和胃啦、養胃啦。到我哋呢啲咁上下年紀咧，5字頭咧就嚟接近6噶啦，係嘛？咁佢一定要養生，我哋仲要養顏啦，係嘛？咁啊啲老人家講啦，就小米油咧勝於呢個人參湯喎，真係咁犀利㗎係嘛？咁所以咧，你做嗰個小米油幾厚咧，你養顏咧就有幾厚喎。佢講嚇，呢啲都係即係古人講啦，老人家講啦。但係當然我哋都要聽下老一輩嘅，即係我嗱一路搞住，我喺度整緊啊。嗱，好。小米啦，就黃色嘅小米啦。咁調翻轉啦，小米咁我都係喺呢度，我哋喺墨爾本澳洲啦，喺唐人鋪賣。咁你嘅份量係點樣咧？你當佢好似煲小米粥咁，但係煲到佢結劈劈，再滴漏出嚟嗰啲就小米油啦。咁譬如我呢一個容器咧，就係1/4杯，即係60 ml 嘅，60 ml 嘅。咁你滗一殼咁樣啦，滗一殼當你一殼啦，呢度嘅份量一殼 OK。咁我頭先就擺咗喺呢度啦，一殼嘅份量咧就等於咩咧？哎呀，阿女，我覺得可能需要一個助手，你要咧幫我喺隔離咧幫我搞下佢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女，你要企喺隔離嚟，你得閒你要幫我，因為我驚佢燶啊。呢度 OK， 我扭到最細，好嗎 ？OK， 係啦，嗱，60呢度60 ml， 即係一殼啦。你總之個比例大家記住，因為我係量出嚟嘅大約啦，即係話我當你一杯，你用一杯睇你煲幾多，你一杯嘅小米，你就用14至18倍嘅水啦，大約。即係我俾大家明啊，最易明咧就係話我呢度大約60 ml 啦，呢度1/4個杯，咁我嘅水咧。咁其實大家熟咗咧都冇所謂，可以大約1 lit 水，呢度大約1 lit 嘅水，好嘛？未夠嘅1000 ml 咧，呢度都未夠咯，因為係我18倍啊。我頭先量大約1000啦，冇所謂，其實多少少呢度大約1000，好嘛？咁咧，咁你就呢度即係1 lit 嘅水啦，倒落去。咁我呢邊用個大火煲滾佢先。好，咁我就浸咗個小米。嗱，小米咧頭先咁多啦，即係呢度嘅量杯1/4杯，大約60 ml 啦。咁你浸咗佢先。咁你小米咧唔好浸得太耐，最多咧你浸其實我覺得10分鐘都好夠，唔好浸太耐，真係唔好浸太耐。同埋小米你唔好揾手揸佢，你洗嗰陣時咧，你揾個手咁樣碌下佢就得㗎啦，好嘛？碌下去，跟住啲水咧。嗱，你見到啲水咧濁㗎，咁樣就倒咗佢先。我而家倒咗佢。
我個助手我要喺隔離同我呢度搞住佢嚇，我間都會話俾你哋聽㗎。差唔多㗎啦，其實阿女，我覺得可以差唔多，差唔多半個鐘。碌多一陣啦，碌多一陣嚇。OK， 嗱，當佢水滾嘅時間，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落小米。落咗小米之後咧，就較佢中火啦，等佢滾咗之後咧，就搞細火，慢慢大約煮佢半個鐘。你慢慢搞佢，好似我個女咁，幫我一路，因為嗰個我煮咗先啦。OK， 咁你當佢而家係滾啦，當佢滾啦嚇。OK。因為你知直播我都唔想大家等好耐，我當呢度滾咗，水滾先落小米，最好水滾咧，因為如果唔係你唔理佢咧，佢小米好容易會黐底嘅。咁我當佢而家水滾咗，咁咪落小米落去。好，落咗落去咯喎，咁咪又係煲啦。咁我滾咗之後，你自己較細火去啦，慢慢咧，咁啊慢慢煮佢喎，個米油要。咁我將佢咧移師咗，唔係，應該我將佢對調，我對調先，我擺佢喺呢一度煮。OK， 嗱，但係呢度咧煮咗差唔多半個鐘啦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我擺前少少，哇，係易啲，見唔見到好結啊？見唔見到個小米好似小米粥咁樣啊？好結嘅，呢度清唔清楚咧？OK， 好似好結咁樣嘅，好嘛？一路搞到咁上下 ，OK， 咁樣差唔多得噶啦，呢度好結嘅，好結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熄火啦。熄火之後咧，大家睇住咯噃。咁我揾個碗啦。好，擺翻個少少先，睇下你哋睇唔睇到。好，我攞個羹，而家我搞緊做小米油啊嚇，大家知道啊，即係米油啊，叫做唔係煮嘢食嗰啲油啊，真係咧係食得入口。佢係因為面頭咧，小米咧頭先講過啦，養胃啦，胃痛啊，好好胃脹啦，養血啦，仲有咁我整咗出嚟先啦，因為佢而家搞掂我下。嗱就係咁樣倒出嚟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倒出嚟，倒咗啲先，見唔見到滴緊啊？滴緊出嚟啦。OK， 呢一浸咧，其實小米面頭嗰浸咧，結嗰浸咧，出嚟呢浸咧就係油啦，小米嘅油啦。佢好快瓊㗎 ，OK？ 一嚟你幫我揸，俾你睇下 ，OK？ 快啲，呢度嚇你揸住得㗎啦，揸住個碗係啦 ，OK？ 小心下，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咁呢度咧剩咗呢個咧係粥嚟㗎，我會再煲翻佢㗎。我琴日咧再煲咗個粥㗎，我擺落呢度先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再有咯喎，再嚟咯喎，小心阿女，我會睇住你手㗎嚇，因為近啲俾大家睇得清楚啲。OK， 見到滴出嚟呢一浸，見到 OK， 近少少一係高少少阿女，高啲係啦，前啲。係啦，高啲，係啦，冇錯。我等佢哋睇得清楚啲，高多少少啦。OK， 你向少少個鏡頭，係啦。嗱，咁樣滴出嚟嘅呢一浸咧就叫做米油。咁小米油咧，其實佢係非常之好，佢可以咧治療咧失眠啦，同埋養心安神嘅喎。咁喺草本綱目咧，小米咧其實係叫做腎之谷啊。腎之谷就喺補丹田嘅元氣啊、養胃啊、養胃氣啊，係好。其實咧即係我哋呢啲叫做咁嘅年紀咁上下啦，我哋好多人我識咧個胃都好唔舒服㗎。咁所以呢個咧嗱呢度咧一撇咧，我哋叫做小米剩翻嗰個咧，我陣間就會再俾啲水落去煮翻個粥出嚟嘅小米粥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
呢個我仲有少少喎，仲有少少整埋佢先。我哋幫我揾個匙羹咧，掘落嚟啊！我要助手，係啦，幫我整落嚟係啦。好啦，嗰啲要嚟煲粥啦，得噶啦 ，OK。跟住再整埋佢，有少少。OK， 搞掂。好。嗱，搞掂啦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咧就係叫做小米油啦，就係有啲人叫做米油啦，就咁。咁你呢一個咧可以咧，每日我個朋友話咧，佢每日食一羹，我覺得一羹你有啲咪要食兩羹咯，咁樣一羹咧即係嗱，如果你食唔晒啦，或者你擺到雪櫃，第二日你可以整翻熱佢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大家見到啊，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呢個係。呢一浸咧就係個米油噶啦，非常非常高營養。喺北方咧，我有朋友係北方人嚟嘅，即係中國北方咧，佢哋咧生完 BB 坐月咧，冇薑醋嗰啲食嘅，冇話補咩嘅，佢哋全部咧都係咧食小米嘅。佢話小米粥同埋做呢個小米油嘅，係坐月食嘅，咁所以係非常非常之好。咁佢仲可以咧，我攞翻細啲，喺我隔離煲緊。佢可以調節我哋嘅血壓嘅喎，咁即係我講小米啦。咁如果調節血壓咧，你可以煲小米粥啦。加如果血壓高咧，加蓮子落去煲小米粥；如果血壓低咧，就加圓肉，即係龍眼肉落去煲。血壓高咧就加蓮子，血壓低咧就加龍眼，好嗎？咁呢啲都係即係中醫嘅配方啦。咁而呢個小米油咧好熱，我其實都想食一羹。我今朝食咗2羹啦已經。即係你睇下你嘅羹幾大啦咁樣，咁其實佢係好香米味嘅。咁啊最好咧你嘅小米唔好擺得太耐嘅小米啦，否則即係做出嚟個味有少少唔同嘅。咁最好就即係新鮮買嘅小米啊咁樣，即係你初初你買一包其實都好快食完嘅，你煲小米粥啊咁樣啦。咁我試下1羹咁樣啦嚇，好熱啊，好熱。OK。就係咁樣啦，好嘛？每日1羹，佢就係好似做到好似係咪一個油咁樣？但係其實佢係一個面頭嗰陣好結嗰陣嚟嘅。你知唔知食完係好舒服，好正，即係佢唔係話好好味啊，即係冇乜味嘅小米味咯。但係你會覺得食完咧個胃咧，尤其是如果你胃有唔舒服嘅人咧，食完咧會覺得好舒服噶。咁當然你可以食到羹啦咁樣，你話使唔使食晒佢咧？我覺得你冇所謂嘅，你中意可以，即係唔使咯，食幾羹啦，或者好嘛？睇下你哋hello Sita 咁樣咁所以咧呢一個咧米油啊，我哋叫做小米油咧。大家咧真係可以做定啦！嗱，我之前有教過大家做一個小米淮山飯啦，咁樣咁我真係有個朋友個女女啊，佢真係得個幾歲啊，8、9、8歲咁樣啦嚇。咁佢食咗1個月啦，佢面色真係紅潤咗好多。佢本來好個黑眼圈咧好犀利㗎，而家真係淡晒啊！係小朋友喎，講我嗰個淮山小米飯啦。咁呢一個咧，你可以即係一日。朝頭早起身，你譬如食淮山小米飯之前，你都可以食1羹呢個先咯。大家試下咯，因為呢個都係我一個好養生嘅一個朋友咧，佢就食咗一輪，佢覺得咧，因為佢自己個胃又唔好啦，佢會好緊張，佢個人係好緊張人嚟嘅。咁佢就介紹俾我，咁我又話好喎，咁我不如介紹下俾大家啦，好冇啊？一次最多可以食幾多啊？你等我一陣下，因為我想攞多個羹。整俾你睇，因為頭先嗰羹我食過啊嘛。我覺得咧，你大家初試下1羹咁樣先咯，因為事實咧，我又第一次，我都係自己咧初人哋朋友介紹我都唔係食咗，我食少幾日，咁我覺得好舒服，同埋咧真係瞓得好啊。咁嗱，大家睇睇咁樣 ，OK， 咁樣係嘛？咁但係如果當你雪過去咧，佢就算你蒸翻熱咧，佢都係結啲嘅，咁都唔緊要，都係照食嘅，可以，好冇？可以放多時，我擺喺雪櫃，我覺得你幾日食晒佢啦，唔好幾日添啊，即係唔使做太多，因為我頭先都係唔係太多嘅份量啦。
我頭先都係咁多份量啫嘛，個小米呢度呢度寫住1/4級60ml咁樣啦，好嘛？啱啱又話你個朋友由頭睇過啊，你有食淮山飯啊，真係好好係咪啊？係啊，真係好好 Rosita。咁所以即係有好嘢我都教大家去做啦。咁呢個我都係即係我都係唔係食咗好耐，咁但係我都覺得咧，你食完係好舒服嘅個人。咁啊，小米不嬲都係好嘅，對於胃啊和胃好好噶啦。尤其是而家我哋香港人啦，即係成日都好緊張係嘛，精神好緊張啦。而家因為冇辦法，全世界市道都好差，我哋澳洲一樣差嘅。咁所以真係小米又唔係話真係貴啦。咁大家都希望喺我哋工作壓力之下咧，都能夠去做到一啲即係飲食健康均勻啦。即係唔好食太多肉啦，係咪？當然食素梗係最好啦。咁我教你哋煮個淮山小米飯都好食啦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咧亦都係㗎。咁佢好淡嘅，當然啦。如果你覺得真係好淡，你落少少鹽得唔得咧？我都同我妹講，佢又覺得佢好淡係淡噶嘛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如果咁咪落少少鹽，我覺得應該都冇問題嘅咁樣咯，好嘛？咁你可以初食2羹啊。或者，因為我個朋友食1羹嘅啫，佢話咁你咪試下1羹先咯，慢慢加1羹啊咁樣咯。我咧就好奇怪，但係就唔係個個係咁嘅。我食完之後咧，真係好暢通。雖然我去洗手間即係都好冇問題嘅，但係突然間咧去得好暢通，同埋瞓得好好咯。即係真係之前都好嘅。我食淮山小米飯咧，我都同大家分享過我本來半夜都去一次廁所咧，之後唔使去喎，真係咁啊！加埋呢個小米油咯，大家可以，因為小米咧真係呢個小米油可以養顏去斑嘅，大家唔知唔知美白嘅喎，可以試咩黏性嘅小米唔好買糯米喎，即係佢有一隻叫糯小米嘅，唔係糯小米，就咁小米嘅啫。佢係細粒啲嘅，唔係糯嗰隻，冇個糯米嘅糯字嘅，好嘛？有一隻係有個糯字嘅，冇嘅。小米，頭先個包喺度，就咁寫住小米嘅啫，好嘛？小米 ，OK？Millet 係啦，英文叫 millet，OK？小米2個字嘅啫，佢如果寫住糯小米嗰個就唔係嚟嘅，好嘛？唔係糯小米，係小米。買呢隻好細粒嘅，同埋黃色嘅，黃啲。如果你係擺得太耐嗰啲咧，就會比較白啲咯，咁樣。咁咧跟住嗱，頭先我開始示範嗰個，而家喺度煮緊啦，大約煮佢半個鐘，咁喺度煮。咁我頭先剩翻嗰個咧，剩翻呢一撇我漏出嚟嘅咧，一陣間即係你自己可以加少少水落去咧，再煮翻個粥都可以嘅喎，小米粥都好好味喎，係咪？就係咁啦。咁我琴日做咗啦，即係我今日post 咗出嚟，琴日做嘅。咁我就落少少水煮翻嗰個小米啦，我再加埋啲淮山落去煲啦，淮山切碎去擺埋落去煲翻個粥，亦都好好味咯。咁咧大家可以試下好冇 ？OK，因為我哋咧煮 dinner 啦，而家7點幾咁樣啦，我嗱嗱聲做完直播，咁咧呢個直播亦都係啦，30天之後咧佢就冇噶，不過我會 upload 上 YouTube 嘅嚇，咁啊大家都可以重溫啦。OK， 好，大家快啲做呢個小米油，哇！勝於人參湯，好冇？大家做咗可以喺 post 喺留言俾我睇啊，不過或者你喺群組 post 俾我咯，因為就算呢個 post 30日都唔見咗。OK， 好啦，我哋香港朋友我都好快喺香港見㗎啦，拜拜。